説先啦。咁樣咧，我就學到好多嘢啦。咁就好似之前啦，琴日好似我哋出隊咁啦，我哋出去報道，即係去傳福音咧，唔係就係每個見到就傳喎，係即係揀人嚟傳咯。咁其實嗰陣時我覺得係即係冇乜嘢啦，因為即係有啲婆婆兇神惡煞啊咁樣夠膽去傳啦。但係後尾咧去到分享會啦，我聽到一個即係隊員嗰度分享啦，話到即係你傳福音，每一個人都需要福音嘅，佢唔可以話即係邊個需要邊個唔需要咁樣咯。因為每一個有需要嘅人咧，都即係未信主啦，咁都係需要福音去即係改過啊，係咯。咁同埋即係令我好感動嘅就係、啲婆婆通常都會覺得自己好老啊，就唔適宜去即係我都信咗佛㗎啦，我仲信基督教無謂啦，信咗咁多年佛教，咁就會唔去願意相信基督教啦。但係即係琴日啦，有個婆婆決志信主咯，即係好感恩，咁就得啦。